有一個唐氏綜合症嘅游泳者啦。咁我長期每個星期日都會撞到佢同佢媽咪，佢媽咪都70歲。咁嗰個唐氏綜合症游水嘅女仔啦，我留意到都應該上咗年紀㗎啦，去到30幾40歲。咁我同佢媽咪傾偈啦，因為我哋成班家長坐晒喺度。我話媽咪啊，你做咩成日帶阿女逢星期日我都嚟見到佢嘅？佢話：我哋唐氏綜合症啊，好容易食少少甜嘢就會有糖尿病啊。所以呢，我長期幫佢養成一個習慣，就係定時去游水。咁我睇到呢嗰個唐氏綜合症嘅妹妹好叻，每游一個塘就舉起手指公講俾媽咪聽。我就同啲家長分享，我話：如果我哋啲小朋友去到30幾40歲，佢可能去游泳池游水都未必會講俾你聽。而家我係見到佢好同佢媽咪嘅關係係無人能及啊！係佢游每一個塘都俾一個分噏佢媽咪，即係講俾媽咪聽，我做到一個塘啦，我又游翻過嚟。當刻我係好感動咯。有陣時我哋家長，我哋真係要明白，我哋唔係選擇俾自己。